小皮，咁今日咧我哋要介紹嘅就係唔係呢個呢個空嘅，呢個係上次我哋去日本買嘅，去暑假日本去唔係暑假去日本嘅時候買嘅一個 SH。咁今日咧我又冇做呢啲系列啦，就係要介紹我嘅蒙面超大家。咁咧，我去日本都買咗2張卡嘅，就係呢張。會唔會太？等陣先，咁樣睇會唔會好啲啊？就係呢張 Eternal， 仲有呢張 Grand Zero。咁咧，我呢張 Guga 咧都係日版嚟嘅，我係出去外面買嘅。咁如果你哋想要呢樣日版 Guga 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去二時店嗰邊。呢張就係今日我同人哋換翻嚟嘅嗰張，因為我唔係好中意。好，第二，我啲卡都多咗好多，比上次做好似上年啦已經。然之後呢度有張熔岩龍啦，黑洞BM1 帶嘅嗰張001標，呢張 BM6 Grace。BM6 LSP 嗰張標，之後呢張 BM2 嘅呢張，之後呢張我唔係好想用，你喺下面留言，如果想要嗰啲送俾佢。呢張就係獅子吸塵機，呢張係聽聽，海提車。消防刺蝟呢張咪每100蚊送緊呢張，但係唔係好常用啦。彈機槍 BM1 嘅，呢張 BM5 呢張動漫智能把我有多張，你喺下面留言送俾你。呢張 Copy G 大嘅，呢張都係 G 大嘅。LSP G6 G 大G 大，呢張係 BM 大嘅，呢張係 G， 呢張係 BM3 大嘅 Drive，G 大嘅G4 大嘅 Drive，BM6 大嘅 Drive，LT1 大嘅 Drive。因為我個人唔係特別中意 Drive， 呢張就係上次我呢張拎出嚟咁樣嘅，呢張係 BM 大主題嘅卡，跟住夜期 BM2， 如果你想抽可以去 BM2， 但係 BM2 但係呢個好少買。然之後呢個 BM1 副王都係算即係一個強嘅 BM1 新1號，都係算強嘅呢個。呢張 DK 係 BM4， 呢張 G 卡冇乜用我認為。然之後呢度有張 Amazon。G 大呢張 G6 大，呢張 BM1， 然之後仲有一張，呢張我記得好似係 BM5 大，後面嗰啲都冇嘢睇啦。咁我俾你哋稍微咁樣望一下就得。因為其實呢啲我都已經睇晒啦，所以冇乜好睇。好啦，咁今日我條片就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下集預告就係下集我會開一盒蒙超人卡，有一盒唔知嗰度好似買一盒有2張 GLR 2 GLR， 喺天水圍嗰個天一商場嗰邊3樓部卡機嗰度有得賣，所以優惠套裝嗰個盒卡。如果你想要嘅話就去嗰度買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